約你去離島一日遊。詞彙咩咩睇睇係交通工具交通工具搭咩車搭咩車船船碼頭碼頭有冇有冇行街行街行下行下呢個呢個嗰度嗰度邊度邊度鬼佬鬼佬鬼婆鬼婆鬼仔鬼仔鬼妹鬼妹船期表船期表你話是你話是點解點解點點興趣興趣係唔係係唔係仲有仲有面紅晒面紅晒咗咗叫埋叫埋唔熟唔熟情景會話你週末通常做咩啊？你週末通常做咩啊？行街食飯咯，行街食飯咯。你有冇去過離島啊？你有冇去過離島啊？冇喎，冇喎。呢個週末想唔想去行下？呢個週末想唔想去行下？好啊，你想去邊個島？好啊，你想去邊個島？去愉景灣有冇興趣？去愉景灣有冇興趣？愉景灣有咩好玩啊？愉景灣有咩好玩啊？嗰度鬼佬多，西餐廳比較多咯。嗰度鬼佬多，西餐廳比較多咯。嗰度仲有咩特色啊？嗰度仲有咩特色啊？你可以喺叫嘢嘅時候練習英文啊！你可以喺叫嘢嘅時候練習英文啊！係唔係真㗎？係唔係真㗎？梗係真㗎啦，梗係真㗎啦！我哋有幾多位一齊去啊？我哋有幾多位一齊去啊？得我哋兩個，得我哋兩個。可唔可以叫多幾位同事一齊去啊？可唔可以叫多幾位同事一齊去啊？咁叫埋 Eric 同 Peter 啦，咁叫埋 Eric 同 Peter 啦。我同 Peter 唔熟，叫埋阿謙好唔好？我同 Peter 唔熟，叫埋阿謙好唔好？你死啦！你係唔係鍾意阿謙啊？你死啦！你係唔係鍾意阿謙啊？你唔好玩我啦！我哋到時搭咩交通工具啊？你唔好玩我啦！我哋到時搭咩交通工具啊？我哋搭船去，我哋搭船去。喺邊度搭船？喺邊度搭船？喺中環碼頭，喺中環碼頭。中環碼頭點去啊？中環碼頭點去啊？搭地鐵 MTR 去中環，行過去就係啦。搭地鐵 MTR 去中環，行過去就係啦。咁星期幾點鐘？喺碼頭見。咁星期幾點鐘？喺碼頭見。呢個星期六朝早11點見。呢個星期六朝早11點見。幾耐一班船啊？幾耐一班船啊？
半個鐘一班船，半個鐘一班船。咁，我哋幾點出返嚟？咁，我哋幾點出返嚟？夜晚7點返嚟得唔得啊？夜晚7點返嚟得唔得啊？你話是啦，你話是啦。好啊，到時見。好啊，到時見。